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樂永豪贏馬者同盟 YouTube 分享嘅時間啦。咁啊嚟到咧1月中啦，1月10號、11號都係開始1月中噶啦。咁咧就馬季，香港呢邊嘅馬季當然嚟到季中啦，咁啊相當之熾熱啦。咁但係咧今次賽事之前咧都已經有越洋賽啦。咁啊喺1月嘅時候咧，咁歐洲啊，咁亞洲啊嘅一級就除香港之外啦，咁譬如日本啊嗰啲咧都係停一停嘅。但係咧就去到南非啦，今個月份都有2次嘅一級賽日嚇，咁啊南非都係1月跑，即係1月啊、7月啊，咁都係會有一級賽噶啦。咁呢個都係往年都係咁樣嘅。不過咧就隨住咧一級賽或者個越洋賽啦，咁嗰個日數轉播啦嘅增加啦，咁我諗大家咧都開始要習慣咧，就下半季都越嚟越忙嘅，個個禮拜都有咁滯噶啦。咁啊睇下大家點樣去處理咯。咁啊但係咧就講翻咧就本地嘅賽事啦，咁嚟到咧季中啦。跑完國際賽之後，我哋都經常講噶啦。咁啊嚟到咧新一年嘅1月，咁啊通常都係會為啲咩賽事做準備咧？咁騎練啊、馬主啊嗰啲要做準備啦，馬迷都要做準備啊，咁心理準備啊嘛。咁譬如好似呢個4歲系列賽啦，長短途嘅3冠馬王啊，都會咧就即係陸續咧就上演噶啦。不過咧就譬如佢今年咁樣啦，咁今年嘅4歲系列賽啦，咁嗰個經典一哩賽咧就晏少少咧就舉行嘅，咁所以1月份咧都仲係跑呢啲引進賽啊，或者咧俾啲4歲馬仲係去爭下最後嘅爭分攞入場券嘅機會嘅。咁所以咧喺呢段時間咧，你會見到咧好多即係中班次嘅賽事啦，咁啊即係啲年輕馬咧都湧現啊，譬如好似今次咁樣跑11場嘅賽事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哇！報名馬都真係洋洋大觀，11場都滿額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今次跑呢個私家3跑道啦，咁都譬如1200啊嗰啲咧，都係跑12隻啦，就唔係話去到14隻。如果11場14隻，就150幾隻噶啦，做功課都做到頭痛啊。但係咧就有幾場1200咪1200咪12隻嘅啫，不過都係多馬噶啦，因為嚟到季中咧新馬又多，形勢又亂，跑夠11場仲拆下組添，咁所以咧令到啲場合咧水準咧就唔會好高啊！成場馬你可能揾埋都唔夠3隻馬係喺即係嗰個路程贏過，甚至乎贏過馬都可能得個3兩隻，有一半數未上過名嘅，咁你點度啊？係嘛？所以咧有陣時揀馬出嚟投注咧都係一個學問㗎，咁大家咧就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咁啊既然係咁咧，都講過今次賽事啦，我哋2匹嘅心水馬匹啦，咁啊今次咧就我同心怡老師啦，通常都係揀天地更噶啦，即係一個早啲場合，一個就遲啲場合。咁今次咧都係我嗰個場次比較早少少噶嚇。咁啊，我比較中意咧就係第2場啊，我揀第2場。咁呢場咧就係4班嘅1200米拆組嘅第2組啊。咁呢個賽事咧，我揀咗11號嘅金風萬里啦，咁啊俾大家咧就去參考下嘅。咁啊點解揀呢隻馬咧？嗱呢匹咧就如果你話以咁多新馬湧現嚟講咧，佢都唔算好新啦，因為佢係即係舊年嘅新馬啦，咁亦都咧跑咗9次噶啦，跑到第10場啦今次，但係咧本身都仲未係贏馬嘅咁樣，咁你會覺得咦都仲未贏馬喎隊長，咁你會唔會覺得新馬即係你4歲馬跑都挨住10次未贏係未必話好嘢啊咁樣？咁當然啦，呢隻金風萬里係咪好嘢咧？就睇下佢到底係隻早熟定遲熟馬啦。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咧，睇佢即係上季未出賽之前。嗰個準備啊，或者嗰個試跑啊、試習啊，嗰個 speed 咧，我嘅印象都唔差嘅，就唔係曳馬嚟嘅。不過咧，佢上季一出咧就已經熱門啦，咁亦都咧就10幾蚊咁啊倒做啦，跑個批啊。咁當其時咧就會覺得，咦呢隻馬質素佢有啲啦，但係咧佢硬係有啲問題。咁有啲問題咧，咁當然有啲馬佢尤其是後生馬，佢啲問題可能需要時間去調整啦，或者需要累積經驗啦，咁先至會可以解決得到嘅。咁呢啲馬通常咧就如果你初你會覺得佢好有質素啊，但係跑落去未得啊，你都要俾啲時間嘅。咁佢咧即係呢個金風萬里咧，似乎有啲咁嘅情況。而同一情況咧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喺先嗰2季咧有一隻馬又係咁嘅，樂富全馬房嗰隻美麗緣分啊，又係咁樣噶。好早嗰時未跑之前，你會覺得佢哇喺試習好速度啊，好犀利啊，但係咧跑落去嗰陣時咧，好多麻煩嘢啊，結果咧就即係搞咗一段時間，但係一開齋咧，砰砰好似火箭咁衝上去，真係有啲咁嘅馬嘅。呢啲馬咧只係需要佢搞掂佢本身嘅問題咧就可以噶啦。咁而呢隻金風萬里啦，講翻啦，佢上季咧跑咗5場，係雖然未贏，亦都係以第1場表現最好。你可以話佢越跑名次越差。咁但係咧佢當中就即係跑下1200啊，跑下1400啊，咁啊試下呢樣試下嗰樣啊。咁結果咧就第1季未竟完功啦。但係其實嚟到今季第2季，佢係跑咗4場嘅。其實呢幾場咧，佢都係試下田草1200啊、田草1400啊，亦都走去試下谷草1200啊咁樣，即係試下呢樣試下嗰樣。我會認為佢落
比今季第一場就跑第二，咁係咪代表佢真係淨係跑新鮮咁好咧？但係當中可能大家咧都忘記咗、遺忘咗時間，即係經過沖淡一切啊，所以可能會遺忘咗，就係喺呢個11月15號，其實當日佢有上陣，但係嗰日咧就因為起步之後咧冇耐撳停咗個鐘，咁啊即係撳着咗個鐘，咁令到嗰場賽事係取消嘅。但係咧當其時咧有幾隻馬喺前面都冇停嘅，包括金鋒萬里，當其時杜遠恩騎嘅，咁佢咧翻到嚟結果係跑第二嘅，而喺佢隔離嘅會當力贏當時贏嗰隻啦，第三嗰隻志滿同行，跟住都已經保中咗啦。反而佢自己咧，跟住再跑多一場，咁啊田祖千二嗰場表現麻麻地啦，第一檔位又唔好啦，第二係唔明白點解除咗個頭罩去，咁啊算啦，跑完之後嗰場嗰場亦都際遇亦都唔好啦。好啦，再唞多個零月之後，今次又跑翻呢個田祖千二啦，而今次由即係艾少禮都換咗幾人安啦，戴翻個頭罩啦，呢啲咧亦都係馬房嘅王牌啦，呢啲亦都咧係佢即係今季表現好，即係其實。嚴格嚟講，佢今季表現係好嘅，即係如果你諗住上一場冇咗個頭罩嘅場合咧，其實有嗰幾場其他有幾場啦，不論喺田草嘅千二、谷草嘅千二、田草嘅千四，佢全部都攞獎金，亦都好穩定地可以擺咗喺前面走，所以我都覺得咧，呢金鋒萬里今季4歲啦，佢自己本身真係有進步嘅。咁畢竟而家咧慢慢又減下分，輸多場又減下分，咁佢而家落到45分，喺4班都係咩輕磅，今次檔位又好轉翻啦，排咗個好啲嘅檔位啦，亦都因為有啲即係名氣馬啦，有啲初出馬啦，咁喺度咧就嗌下飛啊咁樣。佢而家咧隔晚有10倍開外嘅，咁我覺得如果你話以一隻進步緊嘅年輕馬，佢有都幾心急交代，即係都呢場咧，相信都係呢個黃金機會。最低限度佢個位置可能好分嗰啲熱門馬嘅獨贏先啦。咁所以我咧就都覺得第二場喺呢個11號金鋒萬里啦，喺呢度咧佢有機會咧係打開勝利之門嘅，因為佢至低限度今季展示咗速度感，佢喺4班係有少少超卓嘅。今次改翻正常嘅配備，佢真係有機會贏翻場。所以我介紹第二場11號嘅金鋒萬里俾大家咧參考下㗎。好啦，咁至於咧就我揀嘅半亞門啊，心月老師咧佢就比較中意咧後啲嘅場次啦，佢又揀到去第10場啊，係。咁啊，第10場啦，咁啊尾二場啦，呢場3班嘅1004米，今次3班306米，今次3班1006米呢場咧就係條件限制賽嚟嘅，因為只限4歲馬參賽。嗱，往年咧喺呢個經典一哩賽之前咧都會有一場咁樣嘅賽事咧係俾啲4歲馬參加嘅，咁當係最後爭分嘅機會啦嚇。咁而呢場賽事咧，心月老師比較中意咧就係11號嘅一世美麗嘅。咁啊，如果係我哋嘅群組嘅會員，當然就知道啦，一世美麗今季都係老師重點啊，比較中意喺度跟緊嘅年輕馬啦。咁而事實上，呢匹年輕馬咧，佢今季起步啦，跑咗5場。佢除咗第一場跑1200，跟住第二場跑1400之外，呢幾場最近呢3場熱鬥身之後，呢3場係2 win 一個第二，喺4班上咗嚟3班嘅。如果你話以即係後生馬嚟講，佢又係啦，加咗個頭罩之後係好明顯嘅進步啦。咁亦都咧就當然啦，呢個蔡約翰嚟嘅，佢肯去加程嘅話咧，亦都係證明呢隻馬。跑1600咧，的而且確係會比之前跑1200、1400更好嚇。咁所以上次一加程跑1600喺4班咩重磅，佢一樣都贏馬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咧就上咗嚟3班啦。咁呢場咧就對住一啲可以話咧，你預算都係4歲精英啦。表面上如果講賽績，佢係4班賽績，可能係唔及得，譬如同場嗰啲，譬如白路金剛啊、美麗星辰啊 ，even 你話好似開心三寶啊、超勁赤兔啊，呢啲都係3班頭馬嘅賽績啊。咁但係咧，第一。你因為4班上嚟3班，其實咧今次個磅位咧係相當之有利嘅。咁第二，其實呢點更加重要嘅，因為你睇翻同組裏邊咧，譬如好似開心三寶啊、超勁赤兔啊，係贏過1 win 嘅啫，喺3班贏咗1 win 嘅。咁而白鹿金剛同埋美麗星辰就多啲啦，贏過2 win 同埋3 win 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去比較嘅話咧，一世美麗係以2 win 馬身份上嚟對住呢組嘅對手而受讓磅嘅話咧，咁我覺得磅位上面佢冇乜蝕底嘅喎。嗱，加埋呢一馬咧，睇翻佢近期嘅賽績啦。1400佢係居中，可以有少少居中後上咁樣嘅能力啦。但係上次跑1里，佢都已經守住3、4位啦。當其時跟住咧係有快放馬嘅喎。當其時溫達德擺喺前面走嘅喎。咁即係話喺有快馬情況之下，其實一世美麗跑1里咧係唔需要跟得太後嘅。呢個就正係證明咗佢嘅速度咧，其實係最適合就係跑1里，亦都係能力嘅最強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啦咁啊上咗嚟呢個3班咩117磅啦，咁亦都咧就麥道朗唔喺香港啦，咁啊都用到艾少禮。艾少禮亦都係咧就即係歐洲啦嘅好手啦，可以做到輕磅啦，跑法比較全面啲啦。嗱，今次排到個2檔
我相信呢場咧就正常嚟講可以擺喺前面走，譬如好似開心三寶啊、高高至高嗰啲咧，未必就會好快，亦都係內檔買一世美麗跟住佢哋擺喺前面走機會都高嘅。咁起碼咧就對比起譬如好似重磅嗰兩隻啦，白鹿金剛、美麗星辰，佢哋可能會即係有需要留得後少少啦。白鹿金剛就一定留後㗎啦，但係佢排到內檔。美麗星辰個14檔咧，亦都係少少考下潘頓點樣去處理呢隻馬。更加重要嘅就係嗰對馬咧82-3分，基本上係已經攞咗入場券㗎咯。如果你話咧要爭入場券嘅話咧，我都會覺得呢啲60至70分嗰啲馬咧嘅戰意咧係會再比較咧就即係強勁啲嘅。咁加埋呢場，大家都見到啦，美麗係出3隻咁多，美麗星辰表面上能力最好嗰隻又排咗外檔重磅，而呢隻一世美麗咧係今季有表現，亦都上緊嚟嘅馬。另外一隻爆得美麗咧係今季未上陣，而上季跑咗2場谷草嘅自購馬。咁如果你幾隻馬比較嚟講咧，推一世美麗上嚟去爭入場券，亦都係好理所當然嘅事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嗱，呢個一世美麗因為名氣關係啦，咁啊而家隔晚咧佢都有6倍幾7倍，位置亦都係3倍左右，呢都係相當之理想嘅賠率啊。咁所以咧呢隻心怡老師嘅心水馬匹啦，第10場11號嘅一世美麗咧，我自己都幾中意啊！我都覺得呢隻不如攞佢拖翻2隻重磅嘅熱門馬，可能咧仲划算未定嚇。OK， 咁啊，所以咧亦都不妨咧講講我哋今次2匹嘅心水馬匹啦。咁啊，我比較中意第2場11號嘅金風萬里，心怡老師比較中意第10場11號嘅一世美麗，2場11同埋10場11兩匹11號啊。咁睇下咧佢哋係咪真係可以咧一齊贏馬，咁啊幫大家咧係爭取到理想嘅回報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多謝大家捧場支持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想喺馬個餘下嘅時間繼續同我哋咧緊密聯繫嘅話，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會員頻道嘅。咁啊，加入辦法相當之簡單嘅啫，喺呢條片下邊有條 link，大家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睇到。咁啊，喺我哋呢個會員頻道裏邊，唔同等級可以收到唔同資訊嘅情況噶啦。咁啊，揀一個你適合嘅或者你中意嘅等級去加入咧，咁啊可以咧喺餘下嘅日子，咁啊同我哋一齊攜手從行並肩作戰噶啦。咁啊，等緊大家加入我哋大家庭噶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捧場支持。下次嘅賽事咧就會去翻跑馬地，下個禮拜3晚。禮拜2晚再同大家喺 YouTube 頻道再見，禮拜見，拜拜。